Hello，Miss Chan，係啦，嗱呢位就 Hello，係 非 Miss 常 Chan 啦嗨。，Hello，係啦，咁我係風 Sir 啦，嗱今晚咧就做一個嘅影片啦，咁係快問快答，關於我哋嚟緊呢個暑期記憶班嘅，嗱咁啊事不宜遲啦，馬上開始，關於咧我哋成個暑期，咁當然重點咧就會有我哋一個生字嘅課題啦，嗱咁我哋會有幾個嘅暑期課堂，咁啊將會喺呢一條嘅影片當中咧，咁同大家去講嘅，咁主要都會係針對翻小朋友記憶力啦、專注力啦，咁當然啦，喺8月尾嘅時候，仲會有一個每年嘅重頭戲，就係將我哋嚟緊嗰個學年咧嘅學科優先預先嘅去到做記憶嘅同埋理解啦嘅一個嘅課堂噶。嗱咁所以馬上就去到講講啦。首先頭先我提到最重要啦，咁亦都係我哋今年嘅重頭戲，暑期記憶訓練放題啦。嗱，咁啊，暑期記憶放題係乜嘢一回事咧？咁放題意思即係任食啦，咁當然呢一度咧就係任上堂嘅意思啦。嗱，咁喺呢一個即係生字班嚟講咧，暑期嘅生字放題啦。咁我其實係準備咗幾多個生字咧？400幾個㗎，咁包括有200幾個嘅中文字啦，同埋200幾個嘅英文字啦。咁呢啲都會係即係一啲生字 vocab 咁樣。咁當然啦，嗱400幾個詞語咧就唔會一堂之內學晒啦，我會分咗90幾堂去到教㗎。嗱，當中我會有主要咧3大記憶方法會教到㗎。第一，閃示嘅記憶方法啦；第二，代碼法，呢個係即係針對性講嘅係數字代碼法；第三，聯想法，咁聯想法我做緊嘅係圖像嘅聯想，運用呢3種嘅記憶方法咧，我哋會去到記嗰400幾個嘅中文同埋英文嘅詞語啦。當然啦，呢3種嘅記憶方法咧，我就唔喺呢一度詳細講。如果各位家長、各位同學仔，你哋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呢個方法詳細係點樣做咧，可以留意翻我上一條嘅影片，或者係我之前好多嘅直播，咁都會有教到噶啦。嗱，咁咧。呢一個叫做放題嘅課堂咧，就會係用 Zoom 嘅形式去到進行，每一堂咧係45分鐘，45分鐘啦。咁90幾堂啊，成個暑假當中唔同嘅課堂咧，大家都可以係不限次數地，隨你嘅時間，隨你嘅喜好，隨便上。咁上堂嘅模式就係你純粹登入翻我哋嗰個 Zoom 嘅課室，咁就上得噶啦。好啦，嗱咁當然啦，完咗呢個即係放題嘅課堂咧，我哋喺9月嘅時候將會做一個嘅記憶比賽，就係針對生字嘅。不過咧，而家我就唔花時間去到講住嗱，因為咧優先上咗堂先啊嘛。好啦，嗱咁呢一度嘅目標咧，除咗就係記嗰啲生字之外，另外我最主要就係希望咧唔同年級嘅同學咧，係透過呢90幾堂嘅放題咧，係學好頭先我所講嘅3種記憶方法㗎。嗱，呢3種嘅記憶方法咧，其實都可以咧喺開咗學之後應用翻喺學習上邊。譬如閃示咧，就會係針對喺中文嘅認字啦，寫嗰個即係記嗰個嘅寫法啦，另外英文嘅串字啦，聯想法咧就會係訓練我哋嗰個嘅聯想能力啊、創意啊、想像啊咁樣。至於代碼、數字代碼嘅掛鈎咧，就會係幫助我哋去記大量嘅資料。意思即係話每一次嘅默書或者係測驗考試咧，其實都會牽涉咧幾十個嘅詞語，咁變相我哋能夠精準地去記到嗰幾十個嘅詞語啦，咁就會靠數字代碼嘅掛鈎手法啦。OK，好啦，嗱咁當然啦，呢3種嘅方法咧，我都會覺得其實針對住唔同年紀嘅同學或者年級嘅同學咧，咁我會有比重上面嘅分別嘅。如果比較低年班嘅同學，我會建議優先咧係去到熟悉閃示同埋聯想就足夠啦。高年班嘅同學咧，重點就係要學埋呢一個嘅數字代碼掛鈎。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喂，我每一堂咧，其實學唔足嗰啲方法，放心，我有90幾堂同一樣嘢，你去到接觸90幾次嘅話咧，我相信你係一定會吸收得到嘅。好啦，嗱咁關於我嘅背景資料咧，我輕輕介紹算數啦。咁我叫風 Sir，教咗18年嘅記憶。好，講完嗱，咁關於我嘅嘢咧，如果大家有興趣，你哋可以咧上網係 search 我個名啦，或者係記憶風 Sir 咧，一定會揾到相關嘅資料噶啦。18年前到18年後咧，香港所有嘅電視台、所有嘅電台、大部分嘅報章雜誌都有訪問過我，好多片俾你睇噶啦。OK， 講翻我哋暑期呢一個嘅生字班啦，重點咧其實就係生字同埋記憶嗱。咁當然啦。
當中我哋會運用到嘅核心就係咩咧？咦，遮住咗 Miss Chan 個樣添。好啦，核心咧就係我哋人咧嘅大腦啊，要做到一個開竅，我哋要係有一個好似一個手機去到做一個 upgrade，我哋要去到即係做一個嘅升級升 level 嘅話咧，其實有兩大原則嘅。第一就係叫做大量，第二就係高速閃視啦，同埋速讀啦。我已經係不斷咁做好多嘅速度啊，各方面高速啊，甚至係倍速嘅一啲訓練㗎啦。咁但係咧，今個暑假我想針對性去做嘅就係大量。嗱，咁平時咧喺開學嘅時候咧，即係或者返緊學嘅日子咧，我去到教同學都會圍繞住咧，佢哋係每一次嘅默書啊，或者係每一次嘅測驗啊，都係一個有限度啊，即係唔算太多嘅範圍啦。好啦，咁但係今個暑假咧，因為時間非常之充足啊，咁同埋因為今次我做咗90幾堂嘅關係咧，所以大量嘅原則咧就可以做到啦。意思即係我要做超過100個嘅詞語，咁今次我就做咗400個。咁當我哋咧接觸嘅詞彙嘅量啊係夠多嘅時候咧，就能夠俾到我哋嘅大腦一個好強烈嘅衝擊，變相咧我哋就能夠勝利啦。咁當然啦，喺過程當中我會用緊閃示呢啲嘅手法，咁同埋大家都知道我講嘢嘅速度係唔算慢嘅，咁所以咧利用大量同埋高速呢兩個技巧咧，可以喺呢個暑假當中去到刺激同學，去到進行大腦嘅升呢，記憶力提高㗎。咁中文嘅詞語咧，我哋會分唔同嘅種類啊，即係唔同嘅標題啦，或者係分類啦，去到進行每一堂嘅 Zoom 咧有10個生字，換言之咧，我哋有好多個嘅主題，每個主題10個詞語㗎。嗱，咁而每一堂咧，其實45分鐘咧都好緊湊嘅，因為咧我會分咗3個嘅 section 啦，3個 section 咧就係針對性去做嗰3種嘅記憶方法啦。首先嗰10個生字，我哋會用高速嘅閃示閃過一次，讓到同學咧認得、記得、認得記得啊！咁當然啦，第一個閃示嘅環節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個圖像嘅聯想，意思即係我會揾翻一啲咧同嗰個詞語直接相關嘅圖片啦。然後咧就會同佢哋係利用個圖片去進行一個嘅聯想，即係串聯個古仔啦。完咗第二個 section，第3個 section 咧就係一個叫數字代碼。嗱，數字代碼點樣做？我都係嗰句，上一條嘅影片已經有教，我而家咧就唔多講，但係咧會有啲嘅 sample 俾大家睇啦。嗱，呢啲會係一啲圖片啦。好啦，至於數字代碼就係呢一個啦。嗱，咁我哋以前細個有聽過鉛筆1、鴨仔2啊，跟住之後等等等等，一個嘅代碼。就係我哋一個嘅系統，有一個固定嘅影像俾個數字。如果我哋咧即係要去到記超過10個、20個，甚至係30、40個嘅詞語，係一次過要記到嘅話咧，我就會係用數字代碼去到做啦。好啦，咁當然啦，有啲家長我想喺呢度咧補充少少數字代碼呢度啦。同埋，咁咧其實好多家長都會問，或者啲同學仔咧都唔知道，其實學數字代碼將嗰啲生字咧擺喺個數字度有咩用咧？咁其實有咩用呢個位置咧？喺我哋可能少生字量嘅時候咧，真係好似多此一舉，仲記多咗嘢咁樣嘅。咁但係當我哋咧去到一啲不公詞填充啦，或者呢個課文量啦，尤其是常識科啦。好多科啊，咁當嗰個生字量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其實咧數字代碼咧係可以完完全全咁幫助到我哋咧去運用翻嗰啲生字出嚟嘅。咁呢度咧俾一個 sample 大家去睇下咧，就係噔噔噔噔係啦，比如呢一度。係，比如呢一度，咁呢個就係我哋有個其中一課嘅生字表咁樣啦。咁就正如比如我哋有一個寫作嘅題目叫做同書中自有黃金屋有關。咁其實呢啲題目咧喺應該2、3年班啦嘅時候會開始去寫呢一啲嘅文章，跟住去到5、6年班嘅時候咧，甚至會寫一啲更加深入關於呢一啲嘅文章。咁我哋咧其實就好容易咧喺我哋嘅數字代碼當中係啦，扣晒呢一啲我哋而家學咗嘅字。咁我哋到時寫作嘅時候咧，就可以有好多嘅大量嘅生字咧，去豐富我哋嘅文章寫作咯。咁呢啲對係啦，即係對寫作咧都好有幫助。其實咁去到學識咗呢個方法咧，我哋去溫常識啊，去溫一啲課文啊，都非常之好咯。
啊，唔阻你繼續。唔咗。總之咧就係記大量資料啦，即係我哋要好精準地，即係譬如話同學佢會記到1個字2個字呢啲唔出奇，但係我要好記得有邊幾十個字咧，就會用數字代碼我哋去做掛鈎啦。好啦，嗱咁啊頭先咧 Miss Chan 已經係好快俾大家睇咗英文嘅生字啦，呢啲嘅 sample 啦，咁所以我都簡而言之。如果咧，我哋喺嗰200幾個嘅英文生字當中咧，主要都會係用翻好似中文咁樣有啲分類啦。好啦，但係咧重點就嚟啦。嗱，咁英文生字咧，我加入咗咧就係叫做字首字根字尾嘅系統。咩為之字首字根字尾咧？就好似我哋中文嘅部首一樣。乜嘢叫水字部？乜嘢叫火字部？係啦，唔同嘅詞語咧，佢嘅部首其實都會有一啲嘅隱含嘅意思喺嗰個詞語當中，讓到同學可以理解深入啲，或者係估到一啲咧嘅詞語嘅意思。嗱，英文咧嗰個叫做 prefix、rich 同埋 suffix。字首、字根同埋字尾，咁咧我哋就會抽取咗咧一啲嘅字首啦，同埋字尾啦，咁就去進行一個嘅大量嘅記憶。譬如話呢一個 ENT，佢係一個嘅字尾嚟嘅。嗱，咁跟住有一啲嘅詞語咧係字首 PRE 字頭嘅，有啲嘅字首係 ANTI 字頭嘅。嗱，例如逢係 ANTI 字頭咧，好多嘅詞語都係解一啲相反啊、對抗啊，有呢啲意味當中。咁至於你話譬如PRE 字頭嘅，咁就好多係預先啊、之前啊咁樣。好啦，咁如果係字尾啦 ，TION 純咁計嘅話咧，咁佢係一個名詞啦。好啦，咁如果係 TIC 字尾嘅話咧，就乜乜的、乜乜的咁樣。嗱，咁讓到咧，我哋喺嗰一堂大量咁樣去到咧，透過例子。然後咧，唔同嘅記憶方法去到記呢一啲嘅詞語嘅時候咧，咁同學就記識咗個生字，同時亦都理解埋嗰個字首或者係字根，或者係中間嗰個嘅即係嗰個叫字首字根字尾啦。好啦，嗱咁總之咧就係有記有理解咁樣咯。好啦，嗱咁跟住咧同中文一樣，我哋咧除咗有閃示，亦都會有圖像嘅聯想，跟住咧就會有數字代碼嘅掛鈎。咁所以咧都係一樣3大方法，每堂都做45分鐘嘅 Zoom， 無限任上 ，total 90幾堂。好啦，嗱咁跟住咧，有啲家長咧係一路報名嘅時候咧，其實都報咗名㗎啦，但係咧都會照問嘅。喂阿 Sir，嗱今次咧我見咧有蛙鬼組同埋呢個叫做精靈組啊，咁呢兩組係乜嘢嚟㗎？嗱咁雖然我都答過好多次啦，咁但係都照繼續咧再答多一次。嗱，頭先我提到，目前咧係40幾堂嘅中文加40幾堂嘅英文啦，咁 total 有400幾個嘅詞彙啦。咁目前咧就係超過90堂，但係咧好消息，嗱咁好消息就係乜嘢咧？嚟緊我哋將會加堂嘅，意思即係咧將會超過100堂。係啦，咁而加咗堂之後咧，咁對於已經報咗名嘅同學仔會唔會有影響咧？係有影響㗎，係一個正面嘅影響就係咩咧？你多咗時間選擇，即係話你可以多咗好多嘅堂任上啦。嗱，咁即係你當好似我哋而家呢間餐廳咧，再提供多10幾20款嘅嘢食，咁你又可以去到揀咯。所以同一個價錢就會係更多嘅選擇啦。好啦，咁就睇你嘅時間同埋興趣啦。如果你直踩晒，正㗎，係啦，反正我就會教晒咁滯㗎啦。好啦，嗱咁當然啦，嚟緊新加嘅時段咧，咁我就唔敢保證會我教晒，咁但係會有我哋嘅導師團隊咧就會協助。而目前咧已經出咗街嘅時間表咧，咁喺我嘅身體健康嘅情況底下咧，咁我都會自己去到教翻嘅。咁導師咧有可能會係做一個嘅輔助協助嘅角色啦，咁樣。好啦，蛙鬼組係咩意思咧？就唔係好嘈嘅意思，而係咧呢一個嘅課堂，我哋嗰個咧輸出嘅模式，即係話我同同學去做輸入，我教，但係會讓到同學去做翻個輸出。意思即係我會邀請同學去開咪答我問題嘅，咁所以咧係以一個口講嘅形式咧作為一個輸出嘅渠道。至於精靈組就係乜嘢咧？就係我唔會完全唔開咪，不過咧，我會主要邀請同學去到作答咧，就係以一個寫嘅形式，意思即係我教完佢哋一啲嘅詞語之後咧，佢哋要默寫翻出嚟嘅。
呢一個就係精靈組，相對就會冇咁多聲氣啦。嗱，咁所以咧，好，比呢度我又喻嚟講，補充，係啦，我哦，又係補充少少啦。咁咧好多家長咧就會有一個查詢就係、我哋呢一個90堂嘅課堂咧係實時啊，定係話係拍攝錄影㗎？咁喺呢度答返咧，就絕對係實時嘅。咁因為咧，啱啱都會見到咧，無論精靈組又好啦，呢一個嘅蛙貴組都好啦，我哋都有大量嘅一啲互動嘅機會嘅。咁又有家長問啦，哦，呢啲互動咧係幾時進行㗎？即係冇聲哦，唔係，我扮緊做手語啫，你繼續。，OK，係啦，咁係幾時進行嘅咧？咁其實咧，呢一啲係完全咧貫穿喺成個45分鐘裡面咧，唔同嘅時候咧都有機會去進行一啲嘅輸出嘅，係啦，包括咧開咪去講啦，係啦，甚至咧如果氣氛好嘅話咧，集體一齊去朗讀啦，係啦，咁啊真係好呃鬼啦嗰段時間。咁咧，亦都有一啲咧係可能某一啲小朋友被邀請去答問題啦，大家一齊去做咧唔同嘅環節嘅，咁所以咧互動量咧係非常之多咁樣咯。你一路喺度騷擾我啊互動好？OK，繼多㗎。續，係 OK，啦，繼續。好嗱，咁咧，咁咁我時間表，介紹下一個時間表啦。咁時間表咧，唔好再騷擾我啊！咁咧呢個時間表咧，就係暫時目前咧第一 round 嘅時間，咁即係頭90堂嘅時間。咁呢度咧會見到咧，朝早同埋福 Sir 啊，好曳啊佢，係啦。咁啊，朝早啦，同埋我哋傍晚嘅時間嘅，由朝早9點開始，咁啊詳細咧可以睇翻個時間表。咁咧又有家長咧最多問嘅問題咧，就係咧我哋個課堂隔離有個1啊、2啊、3啊、4啊，咁呢啲係咩嚟嘅咧？係咪分年級啊？定係乜嘢咧？咁呢個咧就一定要講下啦。咁我哋嘅課堂咧，俾條題目出嚟先，有冇分年級㗎？呢度係啦，係冇分年級嘅，係啦。咁點解會冇分年級㗎？係係啦因為咧，我想咯。好啦，嗱咁咧，其，OK，實最主要咧，今次咧，我希望就係多啲嘅時間選擇啦，咁所以嗯咧就冇分一個嘅年齡啦，嚇，咁嗯變相就唔會局限咗大家喺邊一啲嘅 time slot 去到上堂啦，呢個係其一嗯嚇，喺個實際操作上面嘅。咁其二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就各取所需嘅，即係頭先我都話啦，唔同嘅課堂咧入邊我都會有教 standard，我頭先講嘅3種嘅方法。咁程度好高嘅同學咪學晒3種。即係完全訓練晒3種咯。如果你話詞彙量比較少啲，程度稍為低啲，或者係低年級啲嘅同學，咪優先去到做呢一個去到深入地去認識閃示咯。嗱，好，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同一樣嘅材料，同一樣嘅詞語，不過咧，我哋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嘅時候，就因應翻大家嗰個嘅年紀啊、程度啊、興趣啊，咁就去學咯。咁所以就即係白者為明㗎啦。先咯，咁樣係啦。所以就我就唔總之唔分啦，冇分啦，咁同埋好啦，始終都係嗰句生字就係生字。咁有啲詞語咁明明好似好簡單，但係我就係唔識就係唔識㗎啦嚇。咁所以有啲字係啊。明明好似睇落好長好複雜，但係又識㗎嘛。咁對於嗰個同學嚟講，咪叫簡單咯。所以我覺得反正都係 vocab，反正都係詞語，我哋最緊要就係識咗佢。係啊，係有啲覺得自己識嘅，但係未必識得運用啦，又未必可以及嗯時可以寫到嗰個字出嚟啦。尤其是喺寫嗯作文嘅時候，就會一片空白啦。咁呢個係嗯經常出現喺高年班嘅情況。咁而嗯低年班，我點解個個字都好似好深咁嘅？咁就正係因為你個詞彙量唔夠啦。咁你除咗嗯讀課文嘅文字之外，我哋經常要做好多閱讀理解啦，係咪？閱讀理解都嘅文字都會係好多我哋唔熟悉嘅文字，咁透過我哋呢400個嘅生字咧，其實同學咧可以接觸到大量嘅生字，去幫助佢哋去閱讀一啲課外嘅文章咯，閱讀理解嗯，咁樣咯。咁啊頭好，先講到咧。呢、個時間表入邊咧有中文1啊、2啊、3啊、4啊，咁呢啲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呢個初步嘅時間表咧，我哋已經劃分咗咧每一個課堂咧。1就代表即係一個堂咁樣啦。咁我哋每一個堂咧就有 A、B 嘅時間嘅。咁我俾後面呢一個
時間表大家睇呢個唔係叫時間表，生字嗰個目錄你哋睇咧就會清楚啲去解釋。比如中文一就係會係講寫作旅遊嘅嚇，咁中文一嘅 A 就係呢一堆字啦，中文一嘅 B 就係呢一堆字啦。咁比如英文一嘅嘅課堂就會係講 travel 嘅，咁英文一嘅 travel， 英文二嘅 travel，如此類推啦。咁比如二就係英文會做 ENT 啦、TION 啦，咁中文就會做呢一啲啦，佢一啲係形容詞啦。咁所以咧比如第四堂做 RE 嘅，咁中文嗰邊咧會做一啲 ABB 嘅形容詞嘅。咁大家咧都會會見到咧同一個 cat AB 堂咧。係啦 ，A、B 堂咧都係會係用相同方法嘅即係相同一組嘅詞咯。比如中文 A 堂係教 ABB 嘅字，咁 B 堂都係會教 ABB 嘅字咁樣咯。明唔明我意思啊？應該明係咪？好啦，呢個都明啊，明啊，問來明啦。嗱，簡單啲嘅意思即係咧。A、B 堂咧，其實就係頭先我會話每一堂咧都會有教10個啊嘛。好啦，咁但係教完晒嗰10個，做晒嗰3個嘅方法 section 之後咧，其實我喺落堂前咧都會快速地閃多新嘅10個生字嘅。咁而喺 A 堂入邊咧，我閃多10個生字咧，就會係喺 B 堂入邊去到詳細教嘅。咁而喺 B 堂入邊去到詳細教咧，我就會快速閃翻 A 堂嘅10個生字啊。咁所以咧，A、B 就會係有咁樣嘅關聯性喺度咯。OK， 係啦。咁生字咧，大家會見到咧，除咗一啲名詞啦、形容詞啦，係一啲成語咧，都會係包括喺入邊嘅。咁每一堂都會有唔同嘅元素啦，咁啦咯。比如呢一個係講情緒嘅一啲形容詞啦，但係我哋有一啲咧係講比如我哋一篇文章講寫作嘅，科技類嘅寫作，我哋可以用到嘅生字咧，其實有好多㗎喎。咁我哋亦都會抽咗呢度20個生字咧，去讓大家咧去學習咁樣咯。好啦。最後咧，就當然係點樣報名啦。咁點樣報名咧，就填翻我哋嘅 Google Form。咁依家咧，有個父親節優惠，咁父親節優惠裏邊咧都係1600蚊。咁亦都想知道咧，我哋睇下先啊，呢個課程係包啲咩㗎？嗱，包啲咩係？我哋咧原價咧，即係如果我即係好老土咁講咧，即係嗰個叫課堂嘅價值咧，其實都9000幾甚至1萬㗎啦。因為你講緊90幾堂，咁然後我哋又會包所有生字嘅教學嘅錄影啦，咁跟住可以免費俾你重溫去到9月30號啦。然後喺課堂當中超過100堂當中嘅 PowerPoint，我哋用到嘅 handout 咧，即係會以 PDF 嘅形式啦，就會 send 晒俾所有嘅報咗名嘅同學家長咁樣啦。另外亦都會有100個嘅數字代碼表啦，再加埋我哋400幾個詞語嘅列表啦。有一大套即係咁樣嘅嘢，全部加埋咧，個價值一定係高㗎啦。咁但係我哋本身個價錢咧，正價都已經係好優惠，就係2000蚊全包以上嘅嘢。咁而家咧再做埋呢一個叫做父親節，叫做一個名目咁解嘅啫。總之日日都係父親節、母親節啦。咁總之而家都係啦，優惠價。而家先至有優惠價嘅，係啦，最後一次優惠價㗎啦。其實係啊，雖然每日都係父親母親節，咁但係優惠價咧就真係而家係啦。嗱，而家優惠價咧就你仲睇緊呢條片嘅話咧，個優惠價就係1600蚊啦。咁到我呢條片咧唔見咗嘅時候咧，就冇咗呢個優惠。咁之後就會係新嘅一條片，就有新嘅優惠。不過同而家嘅分別係咩咧？就早買早享受，遲買貴幾嚿，可能會貴1兩嚿咁樣啦嚇。咁當然100-200蚊可能對於大家嚟講未必係一個好大嘅數目，但係始終會爭咁啲啊嘛，係咪？咁越早報名咧，咁我哋咧就即係越早會收到好多相關嘅信息啦。嗱，咁所以唔多講 ，scan 個 QR code 入邊咧就會有個 Google Form，填寫翻你哋嘅個人資料。咁跟住咧就最緊要寫翻嗰個 promo code。咁當然啦。Father Day 咧，咁呢個就 Father's Day 咧，其實留咗個 S 嘅，不過算啦。好啦，好啦，最後一個問題係啦，課程咧
係啦，好多家長問啊，都有啲新朋友啦，適唔適合新同學咧？我個小朋友完全冇學過記憶方法㗎喎，一嚟就上 Zoom 喎，咁學唔學到嘢㗎？咁呢個咧我自己嘅答法先啦。咁啊，當然完完全全絕對係冇問題嘅。係啦，你嗯更加而家係新人嘅話，更加要藉住呢一個嘅假期啦，再加上我哋今次難得嘅一個大量高速，讓我哋小朋友開竅嘅一個機會，咁當然所以就係絕對適合所有嘅新同學喺呢個假期裏面咧去參加我哋嘅課堂嘅。咁我嗯哋其實個課堂節奏上咧係每一堂都一樣嘅，因為咧我哋每一堂都係做過3個步驟，係啦，可能頭嘅時間咧。可能頭嘅時間，即係同學可能未可以好快咁喺嗰3個節奏裏面記到字、認到字，但係當我哋一段一路去訓練個腦袋，去重複去使用呢一種方法，係足夠大量、足夠高速、足夠去重複接觸呢一種方法嘅時候，即係當我哋開竅呢一個一個叮一聲呢個步驟一撻着嘅時候，你就會發覺，誒小朋友突然嗯間係可以好快咁，唔再對呢個語文好似文盲一樣啦，見到嗰啲古靈精怪怪獸字亦都記唔到呢個狀態係好容易被打開嘅。咁所嗯。以我就係咁樣答啦。你有冇補充啊？冇啦，法官大人冇嘢講啦。係啦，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咧今次就講咗我哋嘅放題啦，最重點嗯嘅一個項目。咁然後咧嗯下一條影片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嘅實嗯體班嘅。實體班咧就包括咗幼兒、小學同埋中學嘅實體班。咁嗯想參加實體班嘅同學咧，就可以喺下一條影片嗰度嗯。睇啦。拜拜。不過如果咧嚟緊，譬如因為我根據翻過往暑期嘅經驗咧，我哋好多 intensive 嘅班啊，或者係我實體嘅班咧，係好快 full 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嗰個嘅實體班嗰個收生啊，或者係我嗰啲密集嘅速成班啊，我哋會優先去到讓到已經報咗我哋生字放題呢個課堂嘅同學仔去到報名嘅，係啦。咁所以特別提一提。呢一個係門檻嚟嘅，OK？好，拜拜拜。拜。